頭先冇拍到嘅原來。屌，好近啊 Getty。Getty 喺嗰邊。哦，係唔遠㗎，係其實來來去去都係依啲 area 啫嘛。唔係啊，仲有啊！你睇下我嗰日 send 俾你個咩荷里活色路，咪色力場定係咩嗰個係色路啊？喺嗰度嘅啫嘛，應該。但係個問題係要行嘅應該人，唔似有車道。迪士尼喺嗰邊。迪士尼其實遠㗎。我哋嗰日同阿正去食嘢嗰度，再過啲好似。就真係唔知嗰邊。啲人喺下邊行，因為行上嚟。繼續行嗰邊咯。哦，好啊，Go。深九嗰度。俾人排隊喎呢度，冇人排隊。哦，所以有啲人呢就提議係日落嗰時先嚟，可以睇埋日落喺度，因為高啊嘛佢，又可以睇晒成個 LA。我唔識啊，呢個佢係得一係只可以咁樣嘅啫。好靚喎，上邊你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升個鏡頭啫，我覺得。啊，係喎，是但咯。喺呢個位唔使錢，其他要排隊買飛。哦，係啊，咁呢個位算啦，我哋都唔係嗰啲天文愛好者，但係呢個鐘好鐘嚟㗎，我而家係。哦，佢會整跌嗰幾支嘢㗎。有冇咩物理學嘅嘢？咁一定係物理學嘅。佢係自己喐定係要俾電佢啊？自己喐嘅，根據可能啲磁石嗰啲地球，好似哦，佢中間嗰嚿係同佢對沖嘅應該。似啦，總之係類似磁鐵嗰啲咯。磁能線啲聽。哦，好靚喎！潮水啊！哦。C10呢個半球
咁樣嘅，好型啊呢度。Oh, here I am. Where? Aquarius. What does that mean, though? My cookie at home. 哦，太陽係咪？夜晚嚟係咪會睇到咁多呢啲咧？嗰啲聖鬥士星矢嗰啲星。我唔知啊，等陣間先啦，睇埋呢度。行啦，嗰個開唔使錢啊，即係佢有要錢嗰啲攔住咗㗎啦。因為但係其實喺外邊睇個館其實好細㗎嘛都，我覺得細啊，唔大咯。咩叫嘢？我呢啲，喂，你嗰啲吓？唔係你啲化學撚成日講嗰啲嘢咩？啲化學撚成日講咩？嗰啲簡元素係啊，元素表啊，周期元素表啊，中學嗰時要背㗎係嘛？冇撚背過，所以零分喎。嗰個元素。Yeah. pass.